咁講到安眠藥咧，我哋就絕對咧就要提一提咧，我哋中樞神經裡面咧有一種物質叫做 GABA。咁呢種嘢咧就係主要咧就壓抑我哋嘅神經系統，令到個神經系統冇咁活躍嘅。大家日常會用到嘅安眠藥都係經呢個機制產生佢嘅作用。少部分幫助瞓覺嘅藥物係另外一個原理嘅，即係包括大家經常會問嘅褪黑色素 melatonin， 同埋咧就有一啲嘅抗組織胺。咁嗰啲咧我就會喺今集最尾咧就講解一下。主要嘅安眠藥咧就分兩類啦，咁就係一種咧就我哋叫 benzodiazepine， 咁另外一種咧就叫 non-benzodiazepine， 即係話咧其實咧就係兩種嘢咧就嗰個化學成分咧就唔同嘅，咁但係咧佢兩種嘢嗰個藥理係差唔多嘅，兩種嘢咧都會增加咗我頭先講嗰個 GABA， 即係個腦裡面嗰種抑壓神經嗰種化學物質嗰個反應嘅。前者咧嗰個 benzodiazepine 喺我哋個中樞神經裏產生作用嘅範圍比較廣泛啊，即係喺個中樞神經裏好多地方令到嗰個 GABA 個效果咧就好明顯。咁所以咧就知道 benzodiazepine咧，除咗話安眠之外，佢好多時咧又會令到個人冇咁緊張啊，即係可以放鬆神經啦，甚至咧可以控制嗰啲抽筋啊、放鬆肌肉啊。咁好多時譬如因為啲骨科醫生都會好應開嘅，因為啲肌肉發炎啊、拉緊嘅時候咧，我哋放鬆肌肉減低痛楚。咁而另外一種咧就 non-benzodiazepine 或者我哋叫 Z drug 啦，因為嗰兩種主要嗰種藥咧都係 Z 字頭嘅。咁呢啲 Z drug 喺個中樞神經嗰個作用範圍就細啲嘅，佢淨係壓抑控制我哋睡眠同埋清醒嗰個部分嘅神經嘅啫。咁所以咧佢就比較少有嗰啲譬如放鬆肌肉啊，或者咧就鬆弛神經嗰啲效果啊。咁啊主要係嚟安眠嘅啫。咁其實呢啲咁嘅安眠藥咧，大家主要要知道咧就係有一啲咧喺我哋身體咧殘留嘅時間會長啲嘅。有啲留喺我哋身體時間短一啲嘅，咁大家咧可以睇一睇呢個表。你可以睇下自己食緊嗰隻咧係長效定短效。咁點解呢樣嘢重要咧？就因為咧，如果佢個時間係短啲嘅話，就好快咧喺我哋身體就可以將佢清走，咁就冇咁容易咧。第二日都暈暈頓頓啊，即係精神集中唔到。其實效果係長嘅話咧，咁留喺個身體時間長咧，咁第二日就容易攰啲。不過效果短咧就有佢個唔好處嘅喎。如果大家食得時間耐咧，比較長效嘅安眠藥咧就容易上癮。我想講一講呢個即係上癮嗰個問題。就如果講得清楚啲咧，其實都好多層次嘅。最初步咧就係一種身體習慣咗嗰個藥個效果咯。即係話咧，平時你可能食一粒就瞓到幾個鐘。如果你不斷連續咁食好耐嘅話咧，咁咧就慢慢咧可能個效果就會少咗。咁你需要可能係食2粒咁先至維持到相同嘅效果。咁呢個咧就係個身體咧對嗰個藥有嗰個習慣性。如果上癮咧就個程度更加深啦，就會分兩方面嘅。一方面咧就係心理上嘅，即係話咧我可能咧 weekday 平時都要食安眠藥嘅，咁 weekend 咧就想唔食啦。咁但係瞓落床嘅時候過得2個鐘，咁啊可能諗起啲工作嘅嘢啊、家庭嘅嘢，又開始緊張，又瞓唔着咯喎。咁跟住又覺得個心唔安啦，又驚今晚瞓唔着，聽日好攰咧，就攞翻個安眠藥嚟就食翻，即係你嗰啲心癮啊。另一方面咧就有啲係真係藥物性依賴咗嘅，即係話你唔食安眠藥嘅時候咧就周身唔聚財。即係譬如好緊張啊、心跳啊、出汗啊、手震啊，甚至如果真係你食好大劑量、食好耐嘅話咧，好少部分人一停藥嘅時候咧，真係會抽筋到咁嚴重。同埋大部分安眠藥都有一啲副作用，因為佢長期令到嗰個 GABA 嗰個系統咧比較活躍啲，咁嗰啲 GABA 咧就會令到我哋嘅神經系統抑壓住咧，即係個人都鈍啲啊，即係冇咁醒啊。有啲人覺得讀書又會成績差啲，做嘢嗰個表現又會差啲。同埋如果你嘅失眠咧係因為情緒病啊、抑鬱啊、緊張嗰啲咧，其實建議咧就即係要處理咗抑鬱情緒嗰啲，譬如可能食第啲藥，譬如血清素啊嗰啲咧嚟到控制嗰啲情緒病咧，就好過咧就長遠用呢個安眠藥。我哋希望咧安眠藥咧就盡量唔好長時間用嘅，因為冇研究顯示咧超過4個星期之後咧，安眠藥咧真係能夠長遠解決到失眠問題嘅。咁所以我哋一般都會建議咧，就即係你譬如嗰段時間真係瞓得好差，或者可能有啲大事發生咗、唔開心嘅事發生咗之後咧，咁就瞓唔到咧，就用一個短時間
間歇性咁用咧就最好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想講一講呢個大家都成日問嘅就係褪黑色素 melatonin 啦。咁褪黑色素呢個名點嚟咧？就因為當初科學家咧喺牛嘅腦裡面萃取咗呢種咁嘅物質 melatonin， 咁啊將佢咧就即係俾一啲青蛙去食嘅時候咧，就發覺青蛙嗰啲皮嘅顏色咧就變咗淺色。咁樣係咪即係 melatonin 可以用嚟美白啊？咁我想問一句就係：咁你係咪青蛙冇證據證明咧就 melatonin 咧可以用嚟美白肌膚嘅？咁大家就唔使咁諗啦。咁 melatonin 咧就係一種荷爾蒙，人裡面亦都有得分泌嘅。咁喺個腦裡面分泌出嚟，喺有日照嘅時候咧，佢喺身體裡面嘅 level 就會好低。天黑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分泌出嚟。喺夜晚黑嘅時候，可能比正午嘅時候咧超過10倍咁多。咁所以咧，有啲人咧就估計咧佢同睡眠有關。咁但係呢樣嘢係咪真係對睡眠好有幫助咧？咁多年嚟咧，就都幾有爭議嘅，好多人有唔同嘅講法。不過咧，做底線咧就係話，如果你嗰個瞓覺嘅問題咧，就係嗰啲即係嗰啲夜鬼式嗰啲啊，即係話夜鬼式就係話你硬係瞓覺咧就瞓得夜過人嘅，即係超過12點先瞓得着，但係又好晏起身嘅喎，好難好早起身，即係嗰個瞓覺嘅時間咧就 shift 咗嘅，即係轉移咗咧喺一個太夜嘅時候瞓，又太晏起身。嗰種咧比較適合咧用 melatonin， 即係一般普通如果係情緒病啊、緊張嗰啲咧，咁係咪好有用咧？就有啲商榷。咁你食嘅方法咧，大家要注意話 melatonin 咧就並不是頭先我哋講嗰啲安眠藥嗰種機制嘅，佢同嗰啲 GABA 咧就完全冇關係，佢啲副作用唔大。咁佢唔係冇副作用，不過副作用就唔大。大家就唔好諗住咧，好似安眠藥咁樣，我臨瞓之前先食喎。咁佢咧就嗰個做法咧就係話要調校我哋嗰個生理時鐘嘅，咁所以咧就唔急得嘅，同埋咧就食嘅時間咧最好咧就喺我哋希望瞓嘅時間，譬如我哋希望12點鐘瞓覺，咁就提早3-4個鐘食咧就最好嘅。咁因為佢係 set 我哋嘅生理時鐘啊嘛，我哋生理時鐘你唔係撳個掣就可以 set 到噶嘛，就要慢慢 set 嘅。咁所以咧，通常你要預計食呢個 melatonin 要校翻啱個生理時鐘咧，就需要好幾個星期咧先至有效果嘅。有啲人就會話：哎呀，我都係唔想食藥啦。咁有冇啲天然嘅嘢裡面有好多呢個 melatonin 嘅咧？咁你可以試嘅咧，就係話嗰啲車厘子啊，尤其是嗰啲即係啲西人比較飲得多嗰啲叫做 tart cherry 啊，嗰啲酸車厘子汁咧，裡面咧就好多 melatonin 嘅。咁但係其他嘅蔬菜，譬如話提子啊，咁亦都有啦，番茄啊、青瓜其實都有嘅。咁如果你唔想食藥咧，咁又係有呢啲咁嘅夜鬼嘅情況咧，咁你話食多啲呢啲，當然都可以試下啦。咁最尾咧就係抗組織胺啦。抗組織胺咧其實即係大家食嚟，譬如話敏感啊、止痕啊嗰啲藥，咁佢主要咧就係會有啲眼瞓咁嘅作用，咁啊利用眼瞓呢個副作用咧，就嚟幫佢瞓覺。呢樣嘢咧都係會食下就會效果少咗。不過咧食呢類藥咧就第二日咧都比較攰嘅，咁有啲時候老人家咧就驚咧就太攰嘅話就驚跌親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咧就留言點讚，撳個鐘仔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